燜牛腩究竟係應該先飛水啊，定係直接落鑊燜呢？好多朋友啊都中意食牛腩嘅，但我夠膽講99%嘅朋友咧都搞錯晒。燜牛腩你只需要記得我呢一個方法，你燜出嚟啲牛腩啊，湯鮮美味，軟爛入味，等人啊食過都翻尋味啊！大家好啊，我係李老梅，我哋屋企咧喺我爺爺嗰度開始啊，就淨係做牛腩嘅啫。嗱，後面有翻少少積蓄啦，就開咗呢一間飯店，到而家啊已經係第49年啦。我哋喺當地十里八鄉啊都算小有名氣噶啦，好多人慕名而嚟就要食我哋呢啲牛腩，食到啊佢成家立業，做咗人哋阿嫲阿爺咧都要帶翻個孫仔孫女嚟食嘅。今日我就以我哋屋企呢個金漆招牌燜牛腩為例啊，嗱，將呢個方法免費分享俾大家。如果大家之前燜出嚟嘅牛腩硬係又老又柴，一啲味道都冇啊，嗱，俾你屋企隻旺財都唔食啦，你屋企啲老人家小朋友又點可能中意啊？你只需要記住我呢3個關鍵點，尤其是係最後一個，嗱，等你睇完我呢條視頻之後都可以燜到好似豆腐一樣咁嫩口，同埋唔會咬崩你隻牙嘅一個牛腩啊！記得同我點翻個免費嘅小紅心同大拇指支持下，方便日後你想對住嚟做嗰陣都可以揾得到我呢條視頻。首先我就買咗嚿30蚊一斤嘅一個牛腩，將佢切成一嚿嚿咁大嚿，容易入嘴就得噶啦。之後喺清水裏面放一殼鹽化開佢，將啲牛腩擺落去浸佢10分鐘啦，咁樣可以浸出多餘嘅血水同埋軟化肉質嘅，令啲口感更加之好。嗱，第2步，啲牛腩凍水落鑊去飛水，用高度白酒去香增腥。嗱，千祈唔好用料酒啊，料酒同啲牛腩一齊煮就會發酵，導致啲肉變酸變柴噶啦。煮滾之後撇咗上面呢啲血泡沫佢，嗱，快速撈出嚟，再用呢一個溫水清洗乾淨。記得唔好用凍水啊，加咗凍水咧，啲牛腩咪硬咯，咬都咬唔喐啊，因為熱脹冷縮啊嘛，啲肉質一收縮，哇，呢個步驟真係啲牛腩嫩而不柴嘅關鍵嚟噶，要加熱水洗啊。第3步，熱鑊熱油，嗱，倒啲牛腩落去翻炒下，炒乾佢啲水分。重點嚟啦，你想要燜出嚟嘅牛腩好食鮮味咧，就一定要放呢一個我哋專門用嚟燜牛肉、羊肉嘅一個料包。嗱，佢裏面咧係我哋用小茴香、白芷、山楂等等10幾種一個天然嘅草本食材，按照正宗嘅一個比例調配好嘅。每次咧你放1細袋就得噶啦，然後冚翻住個蓋，咁樣燜佢1個鐘。之後咧俾啲白蘿蔔再扣翻個蓋燜佢10分鐘。嗱，放啲鹽胡椒粉調下味就得噶啦，再加翻少少芫茜同杞子就大功告成噶啦。咁樣燜出嚟嘅牛腩湯鮮美味，好食到根本停唔到口啊！好多顧客每次嚟食完之後都會帶翻3-5包我哋呢個料包，自己喺屋企嚟燜嘅。嗱，平時用佢嚟燜個羊肉啦，燜個豬手豬腳啦，都係可以嘅。如果你仲唔知道呢一個牛腩嘅一個湯料包去邊度買，你可以直接就嚟我直播間或者點開我頭像，裏面有個商品櫥窗嘅，嗱，裏面放住喺度俾你噶啦。趁住我哋而家搞緊活動，嗱臨帶翻屋企試下佢啦。